好啦，上期咧就講咗乜嘢 OpenClaw 同埋佢嘅基本嘅概念。今日咧就講下點樣安裝，零基礎5分鐘裝好。好，讓你嘅 AI 助你上線。首先準備好你嘅 Loop.js， 打開個 terminal， 然後輸入安裝嘅 command， 就準備安裝。然後安裝好之後咧，你見到就個燈綠色嘅話咧，即係代表你已經裝好咗你嘅打仔啦。第二，你要運行 OpenClaw on board。首先咧，你就要攞 GPT 5.4佢嘅 key。咁喺邊度攞咧？其實你就要去 OpenAI 嘅官網上邊 download ChatGPT 5.4嘅嗰條 key， 然後 copy 咗落嚟之後咧，放翻上去，咁就 OK 啦。第三，博通道。一般嚟講咧，多數會用 Telegram。咁用 Botfather 創建嘅 bot， 佢嘅 token 咧，佢複製落去手機加 bot， 輸入小龍蝦今日嘅天氣，佢就會即刻用 ChatGPT 5.4去覆你㗎啦。常見做唔到嘅地方或者複雜嘅地方就係咧，大家要留意嘅。首先 ，Windows 用戶咧記得要加環境嘅變量。Mac 方面咧就 Mac 嘅權限嘅問題咧就用 sudo。想24小時在線，用雲服務器啦，再加 Docker 一鍵就 Full Run， 好穩定嘅。數據安全咧亦都可以用翻盒。裝好未啊？下期教你切換 GPT 5.4，解鎖 Native Computer Use 嘅黑科技。留言講下你安裝嘅心得。